嗰啲位置去做一啲係點樣？係啊，做一啲猜測，然之後揾緊究竟我哋嗰個係究竟係一塊薑啦，定係一個話曱甴啊嗰啲咁嘅嘢。係咪要呢個鐘數打嚟㗎？你 working hour 打嚟得唔得㗎？聽唔到？係咪一定要凌晨3點打嚟啊？你 working hour 打嚟得唔得㗎？唔係一定凌晨3點打嚟，只不過我哋見到嘅時候，我哋又再揾緊一啲證據，只不過證明我哋唔係話有個曱甴喺度啫。係啊，不過我又見到你喺網上面去話俾咗啲網民聽，見到我哋個鋪頭，然之後話有一個曱甴啊嗰啲咁嘅情況，咁我哋都想同你去了解翻個情況，究竟係我哋係定係俾你睇翻我哋係整咗啲曱甴出嚟啊？定係話係你想無中生有？唔係嗱，老實講先，了解還了解，係咪要凌晨3點打俾我嘅先？唔係，咁應該係咁樣講啦。我哋都了解過情況之後，我哋做啊，因為我哋嗰個辦公時間咧都有啲晏嘅。其實我哋又唔係話十分想話凌晨3點鐘打俾你嘅。咁但係咁你卜咗來電顯示係咩意思先？嗱，第一件事你凌晨3點打嚟啦，第二件事你卜來電啦，咁係為乜嘢先？你可唔可以解釋清楚俾佢聽先？你先唔好理，你先唔好理嗰樣嘢先。為咗啲乜嘢先？擺上網係因為我要話俾公眾知你哋處理事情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咁你覺得你擺上網，唔係，你覺得你擺上網係咪為咗公眾應該要知道先？唔係，即係咪因為真係我哋？係咪真係我哋要蓄意去擺一啲咁嘅嘢去令到人哋公眾去食嘢要食到啊？我唔係話你專登擺啲咁嘅食到，而係話發生咗事。你收聲，你俾我講先。我係話你啲咁嘅嘢，你咁但係你間食店處理顧客嘅投訴，你影響唔係你會唔會影響到佢哋聲譽先？影響聲譽還影響聲譽。第一嗱，我公眾係有權知情嘅。影響到佢聲譽嘅問題，但係你擺上網嘅時候，你覺得會唔會影響到聲譽？咁係你問題啊，大佬，點解嘢食入邊會有啲咁嘅嘢？呢個唔關我事噶嘛。你話咁點解你要擺上去？點解要擺上去？因為我認為你哋嘅處理手法極度有問題，咪擺上去咯。你都戇撚鳩嘅。唔係，即係唔係？我哋想了解翻個情況就係了解還了解，你係咪凌晨3點打嚟啊？你係咪要咁樣嘈撚住我瞓覺啊？唔係，呢個咁樣講啦。嗱，首先我想第一樣嘢同你講就話。嘈住你瞓覺咧，咁其實我哋都有唔啱嘅。咁第二啦，你唔啱，你仲喺度講？你話聽日先打嚟唔撚得嘅，你聽朝10點打嚟唔撚得嘅，你係要凌晨3點打嚟嘅，你乜撚嘢意思先？第一件事，唔係我哋解釋翻咧，唔好意思啊。屌你啦！你營業時間下晝開門㗎，你唔好撚喺度扮嘢啦，係咪先？我 check 過晒你啲資料㗎，好嘛？你真係唔好又戇，你唔好真係當我戇鳩。你首先第一件事，你唔好凌晨3點打嚟先，我警告你。你再凌晨3點鐘打嚟，我報警。OK。第二就係話我講嘅事情，我喺 po 上網上面嘅事情，每一句都係事實。邊一句有誹謗嘅，你出律師信告鳩我，我屌你老母！唔係。你講我網上面邊句唔撚啱嘅？你講，你指出邊一個 post， 邊一句，你話俾我聽。你講。我每一句講嘅都係事實，我係問過晒所有朋友，我有冇講過，佢有冇咁樣講過，我 reconfirm 咗幾十萬次先打出嚟嘅，我唔係撚網上嗰啲戇鳩鳩嗰啲打飛機嗰啲，唔撚係我，因為你係我競爭對手乜撚嘢，而係話我認為你哋鋪頭處理今次事件的而且確發生咗問題，所以我先咁樣講。我話火撚到撲街，你而家打嚟我更加火，我話俾你聽，而家你咁樣打嚟呢，我就日撚日就喺網上面追擊你，我話俾你聽。你真係擺撚明恐嚇啦！依家凌晨3點鐘打嚟，仲要卜咗你來電顯示，
乜撚嘢意思啊？你話俾我聽乜撚嘢意思先？第一件事，你解釋清楚先。你講啊！你講唔撚到嘛？你講唔撚清楚啊嘛？唔係，我哋想問你係咪恐撚嚇我啊？依家我問你啊！你老母閪！問翻咧，我哋問乜撚嘢啊？你講啊！唔係，我哋想問翻咧，我哋嗰件事咧係咪即係應該係話我哋嗰個處理嘅手法咧係咪有啲咩問題？可能話對你嗰個位有啲乜嘢，即係可能話唔係咁好嘅意思。因為我哋都想了解翻嗰個情況，因為我哋都唔想話嗰個情況咧影響到個了解情況係咪凌晨3點打嚟啊？你解釋咗清楚呢件事先，我先再俾你解釋。而家你冇解釋嘅權利，你首先要解釋點解因咩事咁撚緊急要凌晨3點鐘打俾我，係咪發生啲好撚緊急嘅事 ？OK？ 唔係，咁如果我解釋得唔得？你解釋啊！你解釋，你第一件事要解釋清楚點解要凌晨3點鐘打俾我，嘈住我同屋企人瞓覺先。你俾我解釋係咪先？你講啊！係咪你俾我解釋係咪？你講啊！你講啊！我一撚直俾你講。係啊。OK， 係啦。唔係，咁因為咧應該係咁樣講啦。咁我哋係因為咧成件事上面咧，咁我哋都唔希望咧話成件事咧影響到公眾嘅任何嘅恐慌啊之類嗰啲咁嘅嘢。但係我哋又唔想話影響到，可能話對閣下嗰個話有個咩問題啊，或者有食物嘅問題啊之類。咁但係我哋好想了解，但係即係我哋了解係咪凌晨3點打俾我？你解釋清楚呢件事先。你了解東西係咪要凌晨3點打俾你？我而家你讀書階段發生咗問題，你溫下書有問題，你咪凌晨3點打俾佢 miss 啊？你咪懵撚咗啊？唔係，我而家解釋緊，你俾我解釋埋先好冇？係啦，我而家解釋緊，你俾我解釋埋先好冇？好嘛？好啦，係 OK， 係啦，唔係，因為應該咁樣講啦，因為我哋就唔希望咧話成件事咧影響到我哋咧自己鋪頭嘅聲譽嗰啲之類嘅問題。咁但係我哋又唔希望咧令到你顧客上面咧有啲乜嘢誤會，咁所以我哋先至會咧咁緊急打俾你哋。但係其實我哋就因為今次呢件事上面咧，因為我哋就冇考慮過嗰個，即係我哋今次打俾你嘅時候咧，我哋冇考慮過嗰個時間性嘅問題，咁所以令到你咧可能話覺得有啲不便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打咗過嚟，咁所以我哋咧其實係我哋唔啱嘅。咁但係希望你聽咗我哋講咗個解釋先。咁但係我哋其實咧就唔係想話喺呢個時候咧去阻到你嗰個瞓覺時間，或者係我哋或者係因為我哋想了解個事情咧而去打俾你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希望想解決到件事情，但係我哋唔想阻到你任何嘅時間嘅。你老味計撚續喺度吹水，話俾你聽，你喺度，但你咪喺度吹水，乜撚嘢？咩叫為顧客着想？嗱嗱聲打俾我，跟住凌晨3點鐘打俾我。你有冇見過有啲人遇到問題凌晨3點鐘打俾你咁撚緊急啊？你講啊！有啲乜嘢咁撚緊急，一定要3點鐘打嚟？你講，你未撚解釋清楚呢件事先。唔係咁即係。嗱，我聽緊到你啲黨羽喺你側邊嘅。嗱，我話俾你班撚樣聽，你凌晨3點打嚟係好撚冇禮貌嘅一件事嚟嘅。我話知你乜撚嘢咩 working hour 又好，你夜啲又好，乜撚嘢都好，或者索完 K 隊撚完草又好，乜撚嘢都好，唔撚關我事。OK？ 總之朝10晚10以外嘅時間，唔好撚打電話俾我，得唔撚得先？屌你第一日出嚟社會做嘢啊？你懵撚咗啊？你唔係聽埋我講呢一句先好冇？你落講乜撚嘢？你唔撚 make sense，又話咩為顧客着想，然之後3點鐘打撚咗俾人。我明白，你聽埋我講先好冇？你聽埋我講。火撚到仆街。明白，我知道你好火嘅，但我明白你好火嘅，但係我都知道佢哋咧，亦都係真係為咗件事咧，想解決咗件事咧，而唔希望咁即係搞到咁嚴重嘅。咁但係但係唔好介意啦，因為其實佢哋咧有時有啲位置咧，佢哋可能話真係你唔好介意，我行一行開先，我費事佢哋再費乜你事啊？你仲嘥唔撚夠我時間啊？唔係，我你咪叫佢哋聽咯，咩嘢啫？我有咩唔撚同你講得啫？點解要行開啫？你咪一齊講咯，開擴音咯，笨撚柒。唔係，
唔好咁講，唔好咁講。我明白㗎。因為我同佢哋一齊睇到咧，上網嗰啲 post 咧，其實我都知道嘅。咁但係其實因為你係邊撚個啊？你係老闆啊？你係咩人嚟㗎？你佢啲舅仔啊，定唔知乜撚嘢嗰啲啊？你講清楚你身份先，或者呢件事進入咗法律程序，我唔可以再同你透露任何嘢㗎咯喎。你講清楚你身份，你邊個先？嗱，不如咁樣。如果你唔係當事人，我唔可以同你透露任何嘢㗎喎。我知道。件事我交咗俾食環處理㗎咯喎。係，明白。你係呢件事嘅乜嘢持份者先？你解釋俾我哋聽先。得，冇問題。你俾我解釋好冇？你講啊！你係邊位先？老闆定咩邊個 ？OK。嗱，因為我係佢哋嗰個，我係佢哋嘅親戚嚟嘅。因為係田記裏面咧，咁佢老闆娘，咁亦都係我嘅堂。亦都係我嘅堂表兄弟嗰啲嚟嘅。即係你係老闆嘅，你係老闆嘅親戚啦，係咪？你係用老闆親戚呢個身份嚟打電話俾我啦，係唔係？係，聽唔到，唔好意思。你係用老闆親戚呢個身份嚟打電話俾我噶嘛，係咪？係啦。OK， 得，咁你係老闆親戚啊嘛，你有權知嘅。OK， 我認同嘅呢件事。咁點啊？你有啲咩想表述啦？你嗱一聲講埋佢啊！不如咁樣講啦，你俾我講，你俾我度，你俾3分鐘至4分鐘嘅時間，我講一講，我當我解釋翻，好冇？係啦，我唔會拖你時間嘅，但係我想拖乜鳩啊！我醒撚晒啦，仆街！係嘅，明白。但係你當俾少時間我代佢哋講少少嘢啦，好冇？你講啊！係啊 ，OK。而家我冇精神，聽日輸馬話我入撚晒你數話俾你聽，你過翻幾百蚊先入我戶口先。如果我輸撚咗馬，你搞撚到我冇精神。OK， 唔好意思。嗱，首先啦，第一樣嘢啦，就係因為佢哋其實都想了解翻啦嗰件事，究竟啦嗰樣嘢係真係姜啊，定係因為係一隻係曱甴啊，定點樣？即係驚影響到食客嗰個諗法啊，點樣係個情況嘅。咁第二啦，咁因為佢哋都希望咧，唔想搞大件事，就係希望想了解咗個情況之後啦，咁佢哋想了解翻，咁但係佢哋都想同你解釋翻嗰件事咧，因為就係嗰樣嘢咧，唔係就係話即係可能話平時一般人啦，可能話了解嗰個物體上面啦，即係即係佢哋簡單嚟講啦，佢哋就希望想解答到你一樣嘢，就係佢嗰樣嘢啦。唔係，佢嗰樣嘢啦，希望佢想解釋翻啦，嗰樣嘢就唔係話真係一隻曱甴嚟嘅。但係喂，係唔係曱甴唔係你決定，依家 OK， 係唔係曱甴而家係有食環決定。我明白。OK， 我明白。你明白就唔拉你3點鐘打嚟啊！屌你老母臭閪！唔係，我明白，但係應該係咁樣講啦，大家都想解決咗嗰件事嘅，但係又唔係就係話，但係應該係話我哋其實都有失當嘅，就係我哋唔應該喺呢個咁夜嘅時候先打俾你哋。咁點啊？嗱，依家產生咗第二個因應呢件事有第二個問題出現啦，就係你哋咁夜打嚟，咁你想點處理先？唔係，其實我哋想解釋翻成件事，但係應該係咁樣講啦。上一句就喺度話為顧客着想，下一句就3點鐘打嚟，你屌你食撚錯藥啊！你對粗對撚懵咗你啊！唔係，嗱，不如咁樣講啦，我哋其實即係了解到成件事，件事咧，唔係啊！你講說話你唔撚合邏輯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你講嘢都唔撚 make sense。上一句喺度話顧客着想，下一句3點鐘打嚟嘈鳩人，哇！好撚為顧客着想喎，真係屌你老母臭閪！點啊？你講嘢一嚿嚿，我唔撚知你講乜撚嘢。不如咁啦，如果你真係有啲乜嘢好重要打嚟，你聽日晏晝再打嚟好冇啊？嗱，我聽日你聽日晏晝打電話俾我同你約個時間啦，好冇？警察都係我哋冇咁。喂，你隔離啲黨羽，你叫佢收皮先，係咪先？係咪佢叫佢打嚟咧都唔知係嘛？係咁擺個僆仔上台，我知好撚無辜嘅，係咪？
我明明個鑊就佢哋搞出嚟嘅，點解要你由你咩呢？係咪？我明白，嗱，佢個電話呢，我都有嘅，我有權凌晨3點打過去嘅，係咪先？但我都冇咁做到，係，因為我個人厚道，你明唔明啊？係，我網上面講嘅每一句都係事實，係，冇一句係誹謗嘅，全部都係發生喺我身上嘅事嚟嘅。而家係咪講下出嚟，自己拎出嚟丟架唔撚得啊？得唔撚得啊？得唔撚得啊？你答我啦，得唔撚得啊？屌你老母臭閪！我得啊 ，OK。得啊嘛，咁咪撚咗凌晨3點打嚟啊！屌你老母！唔係，我哋都想解釋翻俾你聽。你想解釋啊嘛？聽日夜晚10點打嚟啊！仆街！唔係，即係我哋都想解釋翻咧。咁我哋咁樣呢個時候打嚟咧，其實我哋都係唔啱嘅。咁但係我哋都想話翻俾你聽咧，成件事咧，咁係啦，我哋成件事唔係我哋成件事咧都做得係唔啱嘅。你唔啱想點撚樣拆啊？嗱，而家你辣撚興咗我，第一件事食環署就走唔撚甩噶啦，第二件事消委會係，再唔撚係咧，我就日撚日就 send 啲 email 去政府部門度 check 鳩你好唔撚好啊？好唔撚好啊？我冇辦法噶，應該係咁樣。你究竟咪日日再打嚟咯？你咪再打嚟咯，我熄撚咗部電話去啫嘛。你可唔可以熄撚咗間鋪頭去啊？我問你啊，你間鋪頭大定我部電話大啊？你講啊！你得我一個電話，你做得我啲乜撚嘢啫？我熄撚咗電話，你冇撚咗我符啦。你間鋪頭可唔可以熄撚咗佢啊？可唔可以啊？你幫唔到手嘅，唔該你你都俾人話幫唔到手啦，你咪叫班契弟仔聽咯。哦，收撚埋線，冇撚得玩，係咁收撚埋線啊！真嘅冇撚得玩啊！瞓覺收皮係咁，拜拜。